仲俾我做到大波妹嘅夢想添。我以後真係唔會亂咁上網買 bra 啦。呢個 bra 39.9包郵，仲話聚攏顯大2個級。今次仲輪到我做大波妹。點解會咁噶？明明呢啲出去都仲好地地噶，點解揀個自己中意嘅 bra 啱自己嘅 bra 咁難噶？小姐，睇嚟你個內衣有問題喎，等我帶你上去卡湖做個免費試身，揀翻個啱你嘅 bra 啦。你而家個 bra 咧對你嚟講太大啦，長期咁樣着咧就會出現咗胸部外擴啦、有哺乳啦同埋移位嘅情況，幫你揀翻個啱你嘅胸圍，改善翻你個胸部線條先。佢真係我對波嚟噶，你舒華你真係冇幫我落 pad？呢對梗係你對波嚟噶啦，而家着翻一個啱嘅胸圍咧，俾翻一定嘅承托力你，解決咗移位嘅問題啦，將啲肉集中翻埋一齊，睇落咧就更加豐滿。Oh my god，多謝你啊！終於都揾到個啱我嘅 bra 啦。網上買嘅胸圍咧雖然好平，但係咧會出現好多胸部嘅問題。咁與其嘥錢去買啲唔啱嘅胸圍，不如嚟免費預約試身，等我哋幫你揀翻個啱嘅胸圍，等你做下一個大波妹。